咁而家咧，其實化妝師咧，佢哋就幫 model 咧開始做緊一個嘅彩妝嘅顏色啦。咁我見 Annie 你咧就幫 model 揀咗一個好 sharp 啦，有鮮藍色啦、粉紅色嘅組合 Luminizing 16 Eye Color Trio 嘅眼影啦。咁其實咧呢啲咁鮮豔嘅顏色，我哋點樣去即係平時去用翻，令到我哋搽出嚟唔會話太誇張咧？嗱，首先咧，佢講翻先啦。咁今次咧，我自己，因為通常咧都會睇翻啲顏色咧，就會去睇翻點解嗰個牌子佢會出咗一隻咁嘅顏色嘅配搭先啦。因為即係好少可會有呢啲顏色。係啊。因為咧，其實佢來自嘅靈感咧就喺倫敦嘅。係。咁咧就咁影咁樣張相啦。咁咧其實個 contrast 就好大嘅。其實今年咧佢配合翻咧，其實今年都會好興啲藍色。我諗呢一度好多啲標人咧，大家都會知道咧，都好偏藍色噶啦，係咪啊 Joyce？ 嚇，唔該，點解有份禮物㗎？咁咧，所以咧變咗咧，通常咧今年都會好興啲藍色。其實藍色咧，好多人咧都會驚咧，會出嚟咧唔啱我哋中國人啊。咁但係咧，我當時都會教人哋咧用藍色咧，尤其是啲深藍色咧，喺個眼線嘅位置嗰度加少少。即係等個眼立體啲。係啦，咁咧就變成好似一個眼線嘅位置咁樣，咁變咗咧就可以第一翻工可以慳時間啦。咁第二咧，你會發覺藍色咧，其實會令到我哋塊面咧係會白淨。會白淨 right 先嘅。係啊，呢個好緊要，搽藍色眼影令到個面咧係會白淨啲。咁跟住咧粉紅色咧，我自己咧就好多時都會教人哋咧，因為其實粉紅色咧係有一個有好多人會怕搽粉紅色係眼腫啊。係啦，咁其實粉紅色咧佢會有一個脹嘅感覺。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中國人咧就個眼窩咧唔夠脹啊。係啊。咁所以變咗咧，係啦，嗱講翻眼先啦。咁所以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話，我哋由呢個中間位開始，咁啊慢慢咧就向上掃，等嗰個眼窩咧脹翻佢出嚟嘅話咧，咁變咗周圍咧就好似咧有一個凹陷咁嘅感覺啦。咁亦都可以快好多啦。即係要識得運用嗰個效果搽喺邊個位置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如果知道係粉紅色係本身係眼腫，即係會容易眼腫咧，咁我哋咧就會喺個眼窩嗰個位置嗰度咧加上去。咁咧出嚟個效果咧就會隻眼，因為佢會腫啊嘛隻顏色，咁我會睇上嚟個眼窩咧就會更加咧突出，會更加靚啦。即係總之你識得運用嗰個顏色喺啱嘅位置咧，就做到個好嘅效果。咁我見咧阿 Gary 咧，你就幫 model 搽咗一個咧，係幫 model 選擇咗一個啡色嘅 Luminizing 16 Eye Color Trio 啦。咁其實咧，如果搽咗呢一類比較即係自然啲或者可能係 earth tone 效果嘅眼影咧，咁其實唇膏又應該點樣去配合翻咧？嗱，我自己就好中意用一啲 earth tone 嘅顏色，因為好 wearable 啦，差唔多人人用都靚嘅。咁咧，如果用咗 earth tone 嘅眼影咧，我自己都會襯翻咧同一個系列嘅唇膏嘅，係啦，咁就整體嘅效果咧就好似今年嘅 nude 妝咁樣啦，望落去係好舒服、好柔和嘅咯。咁但係記住咧，中間就要加翻個咧粉紅色嘅胭脂啦，咁樣配搭翻有少少紅潤感。係啦，咁就成個人咧望落去咧 nude 得嚟咧，但係又夠精神啦。咦，阿 Gary，要問你隻 concealer？ 冇問題。點解我嗰邊冇 concealer 嘅？有。咁啊 Gary 其實咧個 earth tone 嘅妝，你頭先提及過，即係個胭脂可以紅潤翻啲啦。咁其實個眼，即係譬如眼線或者睫毛液，會唔會都需要配合翻個啡色嘅眼影嘅咧？嗱，咁其實咧 earth tone 咧，我自己就好中意，因為咧佢除咗自然之外啦，咁唔同層次嘅配合啦，例如深啲嘅啡同淺啲嘅啡，再加個金咁樣嘅配合咧，就可以做到眼部嘅輪廓感咯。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唔同嘅眼型嘅人咧，都好適合用嘅。係啦。咁睫毛液方面同眼線方面咧，我今日就用咗黑色，係等佢望落去再精神啲咯。咁而家咧，我就加翻粉紅色嘅胭脂。使唔使特別係要即係比較誇張少少嘅咧？今年就唔流行太過誇嘅胭脂。咁同埋你睇到我嘅方法咧，都係輕輕印上去嘅，因為我想做一個咧
白裏透紅嘅效果啊。咁其實我想 show off 今日個粉底效果咁靚，咁所以咧就唔用好濃嘅顏色啦，就等咧呢個粉底成為今日嘅主角，突出翻個皮膚。show off 睇下咁靚嘅皮膚啦。咁同埋又有一個 tips 啦，咁其實搽完胭脂之後咧，可以用翻呢個 translucent 嘅 press powder 輕輕冚翻個胭脂。咁因為呢一個粉咧係透明嘅，咁所以咧就會顯得咧好似咧個白裏透紅感覺喺裏邊透出嚟咁嘅效果啦。咁同埋咧會令個胭脂更加持久啦。冚翻喺下邊。望落去個胭脂又真係會自然咗好多。係啊，冚翻喺個底同埋會持久啲。咁我見到 Janice 呢邊咧就幫 model 用咗個紫色嘅眼影喎。係啊，係咁，其實喺胭脂或者唇膏方面又點樣去配搭咧？因為紫色嘅 eyeshadow 咧，俾人感覺咧都比較少女啲㗎。咁所以咧，而家咧就會用翻一個淡粉紅色嘅胭脂啦，同埋一個淡粉紅色嘅唇膏去襯翻個妝，感覺咧望出嚟會 fresh 好多咯。同埋咧好多時咧紫色嘅 eyeshadow 咧會俾人感覺係眼腫啊，咁所以咧其實今次咧 Shiseido 呢個eyeshadow 咧佢襯得好好，有深淺嘅紫色，咁所以咧望出嚟咧我哋咧就會可以做到咧由深至淺嘅效果咧，咁就唔會怕眼腫噶啦。即係又有翻個立體感喺度，係咪？係啊，同埋望出嚟就係精神啲，唔會話感覺好似好浮咁樣咯。明白。咁同埋我見咧，其實而家你就幫 model 搽緊個唇膏啦，用緊呢一個 shimmering rouge 嘅顏色啦。咁我見其實好閃亮同埋好水潤，令到 model 咧個唇部望落去都會即刻係豐滿咗。其實點樣有冇特別咩技巧搽出嚟可以做到呢一種感覺嘅咧？我諗技巧其次，本身個 products 咧個質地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咧Shiseido 呢個咧係用咗獨有嘅雙層珍珠嘅立體嘅粉末啦。咁其實係一個球狀嘅珍珠粉末嚟㗎。咁變咗咧，你一搽喺嘴度咧，其實有別於咧其他嘅唇膏，因為其他唇膏咧佢哋個珍珠粉末係平㗎。係。咁所以咧每一次咧，譬如大家會有唇紋嘅話咧，啲珍珠粉末咧都會搽咗喺唇紋中間嘅位置，咁變咗由光折射出嚟嘅話咧，其實嗰個閃亮感就會冇咁多。咁但係咧球狀嘅珍珠粉末嘅話咧，當你一搽到去嘴唇嘅話咧，其實咧佢就會咧喺周圍都會折射到啲光出嚟啊。咁所以可以令到我哋望出嚟個嘴啦更加豐滿同埋更加水潤，望出嚟咧就好潤澤咁樣咯。即係因為嗰個折射效果令到佢有呢一種嘅感覺嘅。係啊，同埋望出嚟亦都好自然啦，唔會太誇張，感覺咧似搽咗有少少 gloss 狀嘅啲 gloss 咁樣咯，同埋感覺係好滑好靚。咁仲需唔需要再加啲 gloss 嘅？其實咧呢隻 product 咧已經係好好㗎啦，好夠水潤就唔需要再加㗎啦。明白晒。